日呢個人妻嘅題目咧，善陽懟出嚟嘅喎。係喎。我係想問下熊仔，喂，究竟你有冇講過邊句？因為我一 click 入去睇呢個 post， 哇！咁笑死啊！真係留嘢個 post， 即係佢個題目係咩？喺邊度聽過啊？老公嘅語氣嚟同嗰個版主講嘢嘅，咁即係話咧，所有留言就係模擬緊一個老公會同老婆講嘅嘢啦。咁跟住咪就 kick 中咗你咧，善陽。哇！第一句見到 top 呢一個，你要咁諗，我冇嘢好講。係啊，有冇講過曾志豪？係老公會講俾老婆嘅説話。係啊，曾志豪你有冇講過？有。係啦，我就所以即刻 send 俾豪仔聽，send 俾豪仔聽。哦，豪仔啊，請問你以下呢啲你講過邊句啊？係有呢句係有講過嘅。演繹下，我想調翻轉問下你哋作為老婆嘅，聽到呢句有咩感覺咧？你唔覺得一秒着㗎咩？你要咁諗，我冇嘢好講，即係成日都你要着鏡，我都冇嘢好講咯。因為我屈錯你啦，如果咁講嘅話，係咪啊？呢個係萬能㗎，你要覺得我屈你嘅，咁我冇嘢好講咯。即係你冇去嘗試了解事件，你冇去嘗試諗住去舒緩下呢一個氣氛。總之咧，你諗唔到有咩講，或者可能你根本就覺得我哋無理，你就一句爆埋嚟，你要咁樣冇嘢講啊？咁啊？唔係咧，你知唔知點解呢句説話係萬用啊？因為你諗下，你兩條女頭先每次講嗰句説話，我都可以用翻呢句嚟回應。譬如你頭先講嗰句。你要咁諗，我真係冇嘢好講。咁你真係揾交啊！啫，你要咁諗，我真係冇嘢好講。所以你咪要了解下，點解你會咁諗啊？咪就係咯，點樣幫到你啊？件事點樣可以一齊解決咗佢啊？我有了解啊，有火啊，即刻火啦，已經係爆啦。係啊，佢成日講我爹，Dana。係啦，好嗱，你再唔係嘅就加呢句。又係我錯。係啊，有講過。我想話善陽咧，佢演繹得好好。得 ，OK， 又係我錯。咁你要咁諗，我冇嘢好講咯。你話咁你要話我係賴皮，咁我冇嘢好講啦。得，又係我錯。得，係啊，又係我。係啦。呢兩個係男士嘅左右對戀嚟㗎。所以其實咧，我要熱烈地呼籲你哋，其實係冇用㗎。呢兩句講完等於冇講，講完仲衰啲，講完仲升溫，不如由而家開始吞咗佢啦，咕一聲，唔好再講呢兩句出嚟。好反聲援啊！呢句我當佢聲援啦。兩位女士啊，如果講事實，然後對方唔開心，咁可以點啊？嗱，呢一個咧係另一個層次同技巧嚟嘅。如果你講事實咧，其實咧冷靜完之後咧係會明白，其實佢都係有心去解決問題嘅。比着係你冇嘢講咯，咪我錯咯，你講晒咯咁。即係其實呢啲係真係秒着啊，明唔明啊，男士們？但係咧，如果你分析，即係唔係叫你分析啊，即係你先明白先，了解咗個感受我都明白嘅，或者有聆聽嘅。其實咧嗰個火咧已經冚熄咗一半㗎啦。咪先，其實咧。你講呢個話，你要咁諗，我冇嘢好講。其實係應該就係嗰個回應嚟嘅。咁其實當下子，其實可唔可以講翻阿老婆，你係咪誤會咗我啊？咁係咪得咧？喂，頭先第一句咪就係誤會咯。你要咁諗，我都冇嘢。你唔可以，你唔好講話你要咁諗，我冇嘢好講啊。咁樣咁啊，老婆你誤會咗我啦。我意思係乜嘢？咁會唔會好啲啊？你咁樣回應，你估你哋啲女士唔會針對誤會呢兩個字做文章咩？我都聽唔少嘅，真係。我唔會你，咁即係你冇錯啦，又係得，係我錯。完美閉環啊！完美閉環啊！你兩位自己解釋下，喺你哋女士嘅字典裏邊咩叫做誤會啊？個誤字係咪即係等於錯誤？我錯咯，又係我錯。你真係話我錯啦，而家。係咪先？呢度只係兩句啊，喂，碌落去一下咧，仲有嘅。嗱，呢啲係誇啲啦，我覺得呢啲係直情死事嚟噶。係啊，我媽相處你要孝順佢。係啊。呢啲就講另外講3個鐘啦，係啊。即係屬於死事級數，係啦，係傻豬嚟嘅呢啲真係係啦。係啊。呢啲 OK 嘅，係我承認，我經常都有講嘅。老婆有冇見過把鉸剪啊？老婆 blue tape 擺咗入邊啊？老婆個筆袋咧？老婆你有啲利是？我都成日係可以用個口嚟揾嘢。你知唔知善陽？我講咩啊？我好耐之前同我唔係詢問處啊，你唔好
我係咪詢問住我改好一次噶啦？你唔好再問我呢啲嘢咁樣，處就係處啦，喂我不過唔係成日都係講詢問處。真係好離譜嘅，知唔知唔好用個我腦口嚟揾嘢啊，咪就係咯，用對眼行動啊嚟揾嘛。嘢，係啦，即係有時喺你哋點理面前啊解呢都問件事？你哋點理解呢件事啊？兩位女人們，點樣理解係唔係乜都問依賴咯，唔想自己煩咯，你問咗你咪去攞俾佢咯，係咪啊？唔使自己揾，係咪啊？你要咁諗，我冇嘢好講。係嘅，哦，又係我錯，係咯，又係我錯咯，得又係我錯咯。你明唔明點解男士會用個嘴巴嚟詢問你哋啊？係信任咁你覺得，我好重要係咪啊？係係啊，信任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依賴好負面，嗰啲叫信任啊！就同你信任你嘅拍檔嗰啲冇紙啦，我跳落嚟咯，後邊我接住啦，信任。你點會用依賴啫？係咪先？你點會話？你靠晒我啦，你自己唔識 check 下威啊咁樣？我信任你，係咪？我唔信樓下個冇嘢好看更，我講啊。問下看更，我把鉸剪揸喺邊係咪？係咪？等陣先，信任有好多樣嘢嘅，你唔使下下眉絲細眼嗰啲都信任嘅，你信下你自己都好噶喎，係咪啊？你信下你嘅記憶力啦，你記得喺咪就邊係咯，嘅，唔係係啊，係通常我都會話鉸剪啊，咦你上次用完你應該記得擺邊嘅喎。你哋又唔明啦。如果男士問你哋喺邊度，然後嘗試自己揸主意去攞嘅話咧，一攞錯咗，通常佢會得到嘅反應係咩啊？喂，係咪叫你攞少少啊？你都唔識攞啊？不如我自己攞啦。嗱，好豪姐經多男士，常經歷，豪姐好多經常男士就係因為咧費事墮入呢個陷阱，所以寧願咧預先問定穩陣啊，穩請問陣穩陣，係啊，穩鉸陣，喺邊度咧？係啦，你哋嚟指點迷津啊嘛，係咪啊？聽唔聽到係冇呀，冇用心寶粉講得啱啊，啊，係冇心裝載啊，咪就乜嘢係都隨口就問咁樣咯。哎呀，媽咪我喺邊啊？咩老婆喺邊啊？咁樣，哦，我就嚟老婆喺邊你都唔知我都㗎啦，有講我話。啊嗱，雷哥會答佢到，原來呢度唔係你屋企啊，黐我都線。有講類似嘅，我就話呢屋企你冇份㗎，你乜都唔知嘅，哦，嗱呢幾個我都覺得係可圈可點嘅。嗰個係我媽嚟㗎，你養下老人家都唔得啫。你嗱，家咁要討陣想我點問下豪仔啊？啦，有冇啲係啊，邊啲句子係喺呢一個 post 度冇，而你係成日都中咗招，然後就出事嘅咧？演繹下嚟聽下。如果呢個 post 冇而我要主動講出嚟嘅，呢啲屬唔屬於係不打自招咧？咁我係咪唔應該媽咪是你，墮入呢個媽咪是你陷阱度咧？梗係唔係啦？呢個就係要開心分享噶嘛，1986人望住你啊！係啊，嗱有啲我好想講，冇機會講啊。冇啊，我隔離冇其他女人啊，我都唔哦係啊知幾想有機會講呢句，可惜冇機會唔講。需要問啊，唔想問。係啦，我隔離好想有其他女人，係啦，係，但係冇咁嘅機會，俾人睇到冇咁嘅機會，係啦係啦，係啊，你啊，嗱呢句咧啱係一個叫做咩對照嚟㗎。上聯就係你要咁，唔係即係又係我錯啦。下聯就係得你啱晒，你乜都你啊，係啊，係啦。唔講，咁有冇分別啊？對你哋嚟講，呢兩句係咪一樣嘅啫？冇你講咩呢啲通常都着㗎啦，係啊，係啦冇分唔別。係，我覺得唔係唔係唔係係，我覺得你啱好啲，你啱我會聽得舒服啲，即係都係即係晦氣喎，你唔好咁容易俾佢呃到甜甜。喂，我已經等陣先，呢句我想問下你兩位，請問係呢句説話點解女人會擺上嚟着火咧？佢係咁講㗎，放工未啊？當埋你啊！陣間邊度等啊？今日晏晝食咗咩啊？有冇買洗頭水啊？陣間去邊度食啊？佢話我爹哋日日都係同媽咪講呢幾句，咁點解呢句要俾人擺上嚟公審咧？可唔可以你兩位指點下？好，我答，阿善老師我答好，我答。係嗱，其實咧，老婆們咧就最中意咧係聽咁樣嘅，唔係話放工未啊？一陣使唔使嚟接你啊？係一陣間係咪7點放工啊？我喺樓下等你。我今日嚟接你，你明唔明嗰個 firm 啊係好緊要㗎？我唔係要你 question 咁 mark 㗎即係點啫？係啦，咁即係點啊？我幾點放工你唔知咪？即係嗱，當啊，即係冇乜特別咁，可能啊恆常都係7點㗎啦，或者恆常都係咁樣翻屋企㗎啦。咁你會話你嚟接我，咁我會好開心，唔係問使唔使嚟接。
係我嚟接你，唔係問你今日中意食咩？喂，我咧見到呢一間鐵板燒好正啊，book 咗2個，已經7點半啦，嚟接你再帶你去食。哇！你明唔明啊？一條龍覺得咧係唔使諗啦，夠 firm 啦，好 man 啦，嗰種我當一嘅個男人，欣賞咧係啊，唔係即係有時咧，大家都會覺得，哎呀，你一陣你有呢樣又唔中意，嗰樣又唔中意咁啊，但係我哋係咯，中意你呢一個 firm 啊，唔係係喎，即係咁樣呢個話，男人我係陳生，陳小姐，我尊重你，我咪問你咯。啊，跟住你又話我唔知我中 friend 意你啦，咩噶嘛？真係唔知喎，可能係可能你咪先？咁咪嬲氣咯，咧。識到又可能係好容易嬲啊，唔知。好容易嬲噶啦。喂嗱，咁我又嘗試話俾你聽，點解男士們會問呢幾句咧？其實可能男人覺得嗱，應該唔問你翻工啲情況，又唔尊重，唔係啦，了解下你發生咩事，咁可能又俾你嘈啦。嗱，點解會問放工未咧？咁可能係你要加班啊嘛。如果我直接同佢講，喂，你7點鐘我喺樓下等咯喎，7點鐘我未收工啊，個個好似你咁唔早緊要，嘅咁你幾咩？點收啊？你係啦，收所以咪又要話我知，我就即刻嚟問，接你。咁所以咪又要咁你有問嗰前設句咯。噶嘛？有前因噶嘛？可能之前都啲爹兩句先，點啊 BB 今哦，日咁樣噶嘛？係咪？即係最係啊，緊要嘅係個結果係要係啊。 firm。我帶你去邊度食嘢咁樣。阿華係咪成日都講呢幾句㗎？阿田，我冇錯，我覺得你都想嚼佢喎，係咪？呢幾句説話嗰啲，阿寶咁日做咩啊？食咩啊？你知唔知係啊，佢每次答佢老公都咩啊？咪開會咯，仲有啲咩做啫？佢真係咁答佢老公。咪豪仔咯，所以咧，佢阿華嫁早咯，哥阿寶啊，咁開會攰唔攰啊？你開完會咧個口都乾㗎啦，所以買杯茶俾你飲啊，唔係去買杯茶俾你飲啊。喂，我要攞翻頭先個答案啦。根本咧，哦，我都有個同樣嘅諗法嘅，就係哇，太多太踴躍呢個留言。啊，我同阿妹妹姐一樣，咁我最真就問我問題啦。咁即係自己唔諗咧，又推個波俾我咯，係咪先？即係我決定啦，係咪？咁即係你懶啦，又係啦，都係你錯。你要咁諗我都冇辦法㗎。我發覺有幾句都係咁嘅喎，你乜都佢要黐埋嚟我都冇辦法嘅。哇！呢句好正啊！呢句係佢黐埋嚟係呢個嗰啲女人係嘛？呢係啊句同你上一句冇辦法啦。你咩唔識係啊，保持距離嘅吓？社交距離唔識㗎？Covid 咗咁耐，喂，邊界感啊，識唔識呢3個字？邊界感。邊界感哦，但係你要咁諗我都冇辦法㗎，你對自己都冇信心。佢係同事嚟嘅啫噃，我當佢契妹嘅咋。契妹會點啊？吓？張床使唔使契埋上去啊？吓？咁喂咧，呢句唔中意嘅咩？喂喂，喂，喂，咁係你啊，老公點叫你有㗎？名噶嘛？佢會喂咯，嗌你咩㗎？都係喂啊？咁你唔中意啊？係啊，唔係即係睇下佢餵成點咯。喂成點喂喂到口有時都係邊咯，係咯。有名㗎嘛？通常都係點解唔嗌名嗌媽咪嘅，好少啊。我最唔通常都係中意咁樣，媽咪你千祈唔好嗌我媽咪。係啊，我都唔中意嗌我媽咪都覺得㗎。我唔係你阿係媽，我成日話我唔係你阿媽㗎。㗎。係啊咁就嗌媽咪啫，係咪？咁係咯我唔會㗎，我會大嗌佢個名咯。但係佢同你嗌交嗌就唔會嗌媽咪㗎啦，你試下嗱，佢通常同你講普通嘢就阿媽咪啊，個樽奶擺邊啊，媽咪啊牙刷擺邊。如果佢同你嗌交咧，你怕佢講唔到呢句㗎嘛？阿媽咪你都幾惡㗎喎，遲到少少你就啊媽喎，咩媽咪你幾惡？佢又會叫翻你個名㗎咯喎，係咪啊？我嗌交唔嗌名㗎。嗌名啊，通常都嗌貓唔咁啊係啊嗌貓添，嗌交唔嗌名啊。冇理由嘅，應該都會個。唔係喎，曾志豪咧，佢成日都係同佢老公婆咧係會嗌全名㗎。我會㗎，哦，即係可我會㗎能做得老師多咧，成日開全名嘅佢哋。咦，你咁係啊話係喎，都有時會喎，啲識於微時啊，係會嗌全名嘅喎，係啊，都有試過，即係好我會嗌激烈佢全名嘅時候會。㗎。咪咯，喂咩喂係啊？但係一般呢個係啊喂，大家都係要改嘅，我覺得，即係咧，你覺得可能喺冇謂啊小朋友面前唔方便叫啲咩 BB 啊、寶寶啊嗰啲咧，你都揾個名啦，即係老婆啊咁樣都好啊嘛。咁成日一係喂人嚟嘅，我有時以前同佢開 live，佢都係喂我，我喂成日喂我，喂係即係代表已經係一定係好嗌你 friend 啊，咯。係冇第二個㗎啦。如果你仲好認真咁講，太太係啦，咁點啊？太太咪 sell 保險咩咁樣？老婆咯，嗱呢句咧，我都係覺得咧，你哋女人們真係好麻煩嘅，真係。你啊，將佢擺出嚟，去屙個一屎日屙先。幾次？係啦，即係我記得之前已經睇過唔同嘅 post 咧，都係話點解自己老公特別中意去廁所，點知一呼百應話我老公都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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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家姐連去廁所都俾你哋嚼，係咪先？啊，點懶人多解咧？係啊係啦，
唔係直即係你腸食好哋你哋覺得好多男仔我知神奇嘅咩呢件事？嘅，啲腸嚇？係咁樣，唔係啊，你構造唔同嘛，即係點解可以餐餐去咁樣，得閒又話要去，見到又話去咁樣，唔理解咯，唔即係你 get 啊，哋係唔理解嘅嗬？其實嗰個情況係咩咧？唔係我已經理解應該咗好多年㗎啦，係哦，你啊，理解咗得，咁你嘅理解係點樣嘅係啊，咧？可能你嘅理解係錯嘅咁喎。嗯，唔係佢匿入去，佢中意，佢真係由得去又好，佢要撳下電話好，咁咪由佢咯，係咪？佢點解要匿入去啊？嗱，我哋步步解拆，佢點嗱，咁我解要匿就盡量入去？唔會偏向相信佢要匿嘅，我唔相信我喺屋企嘅環境佢要匿我嘅，咁咯，佢真係有需要點解佢要喺裏邊咧？唔係啊，因為逃離可能咧，咯，會唔會係咁樣啊？會唔會係當你需要嘅時候，我唔得，我肚痛啊，唔得，我要去廁所咁，即係會唔會係即係你想叫佢細個佢餵要求？奶啊、換片嗰啲，係啦係啦，哎呀，我要去廁所啊！哎呀咁，即係會唔會係咁咧？我即係話俾大家如果真係聽，生理需要嘅話，咁你梗係要去啦。咩嗰個啊？係無形中咧一個壓力嚟嘅。地方，你係可以唔使再俾人挑剔你有冇做嘢啦，唔需要有壓力俾人哋明白變望住態你啦。咯。唔需要俾人哋可能話，喂，你係咪隻腳動得太高啊？你係咪呢度太污糟啊？你係咪點樣咧？你唔覺嘅咩？你哋女士們咧，因為嗰個眼光比較鋭利，係啦，觀察就比較細微。好多時候我哋明明覺得好乾淨嘅嘢咧，你哋話抹一抹先啦咁樣。係啦，其實男人咧係好佩服你哋嘅，但係亦都冇辦法可以跟到你哋，所以去到某個地方就唯有自己匿一匿埋先。哇！至少呢個位你冇嘢掟我啦啩，係咪先？你又睇唔到我隻腳擘得幾大啦？哇，係唔係咪先？哦，聽到你有冇沖乾淨水，同聽到你有冇用 bubble 洗手。咁你又何苦去糟質自己去到一個咁嘅地步咧？真係你係啲佢啲阿聲音媽係好叻聽呢啲，係啊，唔係我哋都有聽嘅，聽啲細路嗰啲咁解嘅啫，係係啊，一咯。樣咯，咪從有細路開始訓練咯。你一直話你冇洗手喎，有啊，我聽唔到水聲咯。冇用梘液。啊，嗱呢句我覺得係好多男士都會講嘅，係啊，又咩啊？我覺得係啊，另外一個比較再順口啲咧，又點又點啊啊？係啊，你？又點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又想點我啊？覺得咧，男士普遍咧係好容易代入咗個角色咧，以為我哋係要開你拖，但係其實唔係。我希望即係釐清翻呢一樣嘢先，即係咧即係可能你要咁一問諗我都冇一句嘢咧，辦法，真係。啊又係我錯，你唔係想開拖係想做咩咧？我表你講嚟聽。達咋，我唔係鬧你啊！你唔好覺得人哋成日都鬧你先得太㗎。大壓會唔會你力嘅原個你個來。表字係比較重語氣啲咧？個表達表達同重量係咯，係啦，唔係係咯，表你係達係啦，好似你哋所以你兩個都唔好成日係想個都揦上身，係啦，客觀啲，客哦觀啲，係啦，唔好成哦，日就好似覺得我就一定係射彈啲嘢，你係錯啦，唔係，男仔唔好咁樣諗，所以就唔會話又咩啊咁，但係我發現又咩咧呢一句都真係都幾容易揦着嘅，你哋其因為我都唔實明唔明點解係咁意男士會思，講呢句㗎？係咯，我就你哋想話，明唔明㗎？你咪就係因為都覺得我哋鬧你咯，好大壓力你啊。如果你淨係鬧嘅，我哋唔會用個你諗下廣東話博大精深係咩意思啊？第一個字個幼字已經説出即刻咗驚啦，有語境嘅嗰個重點啦。喺我哋理解咧，其實就係嗱，本來生活淡淡似是流水，咪幾好咯。但係無端端，喂，佢點解跌咗落去嘅？好啦，你好容易可能解決咗一個問題，你諗住繼續唱翻生活淡淡，喂，點解又跌咗落去嘅？太多起伏啊！所以咧個男士咧，佢仲要係咩？冇天氣預報啦，又冇突然間有啲即係風吹草動啦，係不自覺地1秒鐘就，喂，突然間跌咗落去咧。所以男士係嗰個驚訝就嚇，又又嚟啊！又嚟有咩咧？咁係你我錯咩有咩咧？可能都係我錯嘅，但係點解仲咁快？仲有啲咩咧？同埋我已經坐喺度食飯噶咯係啦，其實係嗰下驚喜啊！用翻周星馳嘅對白就係你哋成日都係驚唔驚喜啊？意唔意外啊？咁樣咁我哋就忍唔住喎，高唔高興嘅？係啊，係啦，即係而家你哋兩位會唔會明白多咗少少咧？嗯，咁有咩先可以避免你唔好又講，即係啲男士唔好又講又咩咧？即係點樣？即係我都想做好啲嘅，我都想進步。更加好，係啦幼稚啊，即係表達你煩厭喎，部分話係啊，我點樣可以做好啲啊？係啦，你如果俾到多啲，好似預告，好似播定幾個 trailer 咁樣咧，即係可能你係有啲唔開心嘅，你可能就話
老公我有啲嘢咧，啱啱我覺得唔係幾好啊，我而家可唔可以同你講下咁樣？哇，有啲心理準備。等我老公OK，又進入咗啲狀況啦，即係知道啊，就唔使殺一個措手不及，同埋嘗試個頻率試下拉闊少少啊。譬如可能你4點鐘就見到有不滿嘅，何妨忍一忍，有啲嘅可以變成預報6點半新聞報導先出現，就唔好每15分鐘就財經快訊咁啊，好好多啦，係咪先？佢個頻率真係發生好多。啲男士唔好咁將我哋嗰個情緒放大，咁咪唔覺得咯？其實佢表達下啫，佢同平時講嘢一樣啫，咁咪唔會有個又字咯。你聽完之後，原來佢咁樣唔開心，咁我又理解下，原來咁樣佢會唔開心嘅，咁又得唔得？係啊，有咩啊？通常都係女嗌男做嘢，係啊，但係成日已經到你都未做到。貢獻翻一個嘞喎，你聽到阿咩啊華講得最多係咩説話咧？不如我哋講翻呢個叫做咩啦？個內容啦，頭先有啲對話嘅，我哋可以演繹下嗰啲對話噶。唔係係嗱，呢個我承認呢個係我經常都發生嘅，琴日先發生完，而呢個對白係一模一樣嘅。我懷疑呢啲係偷聽所有天底下啲老公老婆嘅對白嚟嘅。一模一樣。係啊，冇錯，是但一個做我對手啦，等我嚟先。是人做啊係啦，係啊，老婆對襪放咗喺邊啊？喂，你咪喺個櫃度啊，自己揾下啦。冇喎，唔見喎，喂，真係揾唔到喎。會咁咪唔喺度咯？睇咩啊？我點知佢啫？仲寒戴眼鏡。放咁入，呢度睇唔到啊嘛，真係。就係咁。早2日我試過，係啦，佢叫我揾咩咧？唔止早2日嘅豪仔，應該即係嗰係日嘅嗰日之中嘅第一次啫，應該係。佢好似係成日都係咁噶，佢哋。係啊，揾個透明膠盒裝住個 notebook 嗰個 cover 嘅。我話我揾唔到，跟住我真係揾唔到咧。跟住佢上嚟望，然後咧佢話：嗱，其實如果你見唔到佢喺原位，你可唔可以望下地下嘅啫？佢跌咗落地下，你咪望到咯。跟住我都有一刻諗過，我點知啫？你哋其實揾嘢係叻啲㗎，你哋其實承唔承認？唔係你哋揾嘢係叻啲㗎。其實呢個係你哋長我哋有我哋心叻，在，我哋有心裝載。咪就係咯，真係好多時啲我都唔明點解啲男人係真係永遠都 over 咗，明明即係喺佢明明佢當舉例，佢要揾隻杯，佢又望到個水樽，但係佢望唔到個杯，個杯喺個水樽前面嘅啫嘛，但係佢又望到個水樽，即係你係匪夷所思，跟住佢又好似有事情話齋啦，佢開口問。你用個口問嘢嘅係啦，用個口開口咧就可以講到嘢，攞到佢要想嘅嘢噶啦，就係咁咯。我覺得你好叻㗎，我而家咧係引導佢啊！我老公成日無啦啦又話：哎呀，我又唔見咗個拖鞋。我咪問佢嗱，頭先咧你係嗰個出門口，慢慢一步一步褪，叫佢自己一步一步慢慢諗。但係你個人係唔使喐嘅喎，你個人唔使喐㗎。嗱，你即刻就好啦，我幫你去揾。唔使啊，一度做緊嘢，繼續做緊嘢。咦，頭先你咪送阿小朋送阿仔出門口咯。嗱，咁你咪企喺度嘅。嗱，跟住佢之前咧，你就喺呢度嘅。咁你再揾下啦。你慢慢幫佢氹，跟住你唔理佢，繼續好忙咁做嘢。跟住轉個頭，可能真係，我揾到啦。咁叻嘅，邊揾到㗎？咁咯，咁你咪唔使去幫佢揾。各位老公，千祈唔好做你老婆嘅大仔嘅，佢會憎你，會厭你㗎啦，即係唔可以做得幾耐㗎啦，話你聽，醒醒目啊！唔係啊，其實又唔會話咩嘅，不過攰啲咯。即係如果連揾嘢呢一 part 都唔使負責嘅話，可能會輕鬆啲咯。我絕對唔覺得我被人圍攻緊㗎，係啊，我每日都慣㗎啦。我覺得同埋呢啲都等你哋了解下男人係諗緊啲咩㗎嘛。我另一個拍檔阿彭晴咧，其實佢成日都醒2招㗎。佢係唔係醒俾我喎？佢醒俾啲女士們。佢話：唉，其實氹氹咧有一日㗎啦。佢咪試下用一啲比較即係講反話，但係比較溫婉啲嘅語氣去講咧。譬如話：哎呀，老公你好叻啊！係啊，你點解會知道原來個水樽擺喺呢度嘅？係啊，你今日揾到啦咁樣。係啊，好叻啊！自己揾到佢拖鞋，真係下次加油啊！係啦，我希望你以後都係咁樣啊，係啦，唔使問嗱，第一時間自己揾到話俾我聽。係啊，今日阿老婆揾到嘢啊，叻仔，我俾佢讚你，俾粒星你好唔好？老婆咧，老婆都唔使問嘅，都唔好問，唔好話老公一媽咪咁你就問，唔使嘅，係啦，你慢慢俾佢自己嘗試放手，放開所有，佢就會揾到噶啦。啲話有腳嘅自己走出。我老婆如果心情好咧，佢都會講呢啲説話㗎。
不過佢10次裏邊有9次都選擇咗用白描嘅方法去表達，係啦。偶然心情好就用下啲修辭嘅句式，係啦。所以即係大家都學多啲唔少啦，你可以出書嘅曾志豪。係咯，其實女士們，你哋得閒都可以睇下呢啲詩詞歌賦，唔使下下白描嘅，間唔時都可以嚟翻個擬人法。哎呀，老公啊好得意㗎，係啊，啲藥水啊，真係自己有腳㗎喎，係咯。你睇下你啲部分啊，我老公跌咗個電話，跌咗佢部電話，佢仲話翻我轉頭，你做咩擺唔出啫？你唔擺唔出咪冇事啊？你話佢整跌咗我老婆嘅電話，都竟然仲要賴你唔懟咁出，我就唔會整跌你啦。咁呢個時候你呢哋會唔啲係自己申會？請俾人鬧嘅。唔係，你哋如果唔鬧得唔得啦？我俾個挑戰你哋兩位，最後一個挑戰。如果面對而家呢個 case 唔鬧嘅，用頭先嗰啲技巧啊，又比喻又好，有溫柔又好，講反話又好，用咩都好咧，有咩可以回應翻個老公咧？好嘢 ，iPhone 18就係出啦，有得換新電話。我都係第一時間咁諗喎，我都有咁樣諗喎。唔跌爛點買新嘅啫，係咪先啊？多謝你啊！我成日都唔捨得跌佢啊，係咯，係你嗱，我唔係特登做出嚟㗎嚇，不過一個唔小心，緣分嘅嘢就係咁樣咯。係啊，你就係嗰個契機啦。我贊成喎，就啲老實實，如果要跌爛嘅，個老公有心冇心都會買㗎啦，即係兩公婆冇計㗎嘛。但係你嚼佢，然後買，同埋頭先兩位女神咁樣嘅演繹，個老公俾錢都俾得順氣好多㗎，好好啊！恭喜兩位學員修成正果。其實今日呢個人妻，你以為圍攻我錯啦，其實係我訓練兩位女神學習點樣去招呼佢哋個老公啊！真係係啊，陳生唔使多謝我，係啊，阿華都唔使多謝我，係咁打嚟真係多謝。係啊，你哋兩位畢業㗎啦，你哋可以揾啲多謝你呀！或者個叉，你睇我即係用啲 S 型嘅叉。係啊係啊。唔係嘅，我覺得即係咧互相啦，女士又唔好成日都係太強勢，係啦，係都係嘅，互相都係要互相放低一步，其實兩個都係要一人行一步噶嘛，漫漫長路仲要係咪？你冇理由見佢前面憎佢後面，咁點樣一齊相處咧？但係有陣時真係講嘢嗰把口啊，真係好衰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一句説話就可以激起你把火啊嘛，咁你講嘢好啲咪冇事咯，係咪先？其實頭先 round up 咪幾好咯，你哋兩個又何苦還生之節咧？時間就哇，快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老公同老婆講拜拜，係啦，幾好圓滿地結束啊！真係多謝兩位女神啊！希望你哋日日對住你哋嘅老公咧，都可以中咗金多寶咁開心啦，咁就好噶啦，真係。或者呢個時候懟佢一嘢先啫。係啊，佢走唔切啦，佢走都走唔切啦，佢驚我哋又再撩啲嘢出嚟講。但係見到嗰個真係好認同啊！我真係咁話，寶芬好積極參與真係。生保熱線係喎 ，OK 歡迎，係啊！大家可以打翻嚟，係啊！真係好想打，喂，你睇下，好想打豪哥啊！豪哥，我突然間諗起一個，臨尾我都要講一個，我都會有即係有啲啲着，但係咧我成功共識咗自己嘅。話說琴日咧就去滑雪啦，咁啊沖咗2壺茶咁啊，一壺羅漢果水，一壺就純係水咁，俾啲小朋友帶去飲。跟住陳生咧就自己沖咗杯咖啡，咁佢朝頭早飲完嗰杯咖啡又再沖咗一杯，咁我就淨係拎咗2個大水壺俾佢。跟住佢咧翻入嚟，啊！你唔拎埋我個咖啡俾我嘅，咁喎。跟住我可以同佢講，我話啊，其實點解你唔話，拎埋個咖啡壺俾我，啱唔啱啊？點解佢要講啊？你唔拎埋個咖啡壺俾我嘅，你話係咪先？好啦，你明唔明點解啊？佢對你實在太有愛嘅期望啊！佢嘅腦海裏邊個推論公式係點樣㗎？先讓係我老婆。善良、細心、體貼、溫柔、可親，佢係一定會照顧周到。佢個人係一定會每分鐘、每一秒、每個心裏邊都諗住我老公同埋我哋啲屋企人嘅，所以佢係一定會照顧埋我嘅。佢竟然唔記得照顧我，一定有啲事發生。我疏忽點解會咁樣做？唔係你疏忽，佢係擔心。點解你會突然間冇諗起呢件事嘅咧？其實下一句可能佢就會問你：老婆，你有冇事啊？你點解唔拎埋個咖啡壺俾我？係咪有困擾咗你啊？但可惜佢冇機會表達到出嚟。但佢冇講咯，佢就話點解你唔幫我拎埋咯？咁你諗下，善人得兩隻手有3個細路，咁佢自己咧咁即係4個啦。佢一個人要照顧4個，咁你自己大人大姐，你咪自己拎埋咯，係咪先？咁點解都係我咧？點解你唔去照顧細路嗰啲嘢咧？點解？
善陽已經沖咗羅漢果水同埋水俾啲小朋友，你嗰壺咖啡，阿陳生呢鋪你我真係幫你唔到啊！你頭先你瑞士銀行入俾我嗰幾油水，真係呢場戲做唔晒咁多啦。你下次都係自己沖咖啡係要加埋羅一個禮拜漢果水，時間諗諗真係。我老婆已經照顧埋仔女嗰方面㗎啦，已經你自己一個人都搞掂自己，咪即係你係一個大仔啦，又係。係咪？佢我撐你。哋諗嘢思維呢一個係要大家互相去適應一下嘅，即係其實有時好簡單，你拎埋個咖啡壺俾我，其實就完㗎啦。硬係要揞你一句呢啲咧，好啦，我哋用一個禮拜嘅時間補分門諗一諗，究竟點相處啊？你應該用翻頭先嗰啲叫做即係反殺語氣嗰個。陳生係老公真係都係我唔好啦，最衰阿媽冇生第三隻手俾我，我會努力㗎啦，我會生多隻手㗎啦，我睇下點樣去俾啲機票錢我去瑞士嗰度啲醫學發達啲，我試下有冇啲醫學奇蹟有第三隻手，我淨係拎咖啡俾你，係啊，我下次一定會咁樣，或者咁樣喝死啲仔唔好飲羅漢果水，淨係攞咖啡俾你，係我唔好咁樣。係，陳生對唔住啊！我呢個以退為進，我要出賣你真係唔好意思真係，係啊，用呢個方法係咪啊？哎呀，去多幾轉日本同韓國個人醒翻㗎啦！哎呀，真係，如果咧你話瞓醒就有張機票喺個床頭就好啦，多謝老公，即係呢啲啊嘛，係咁樣啦，就係咁樣啦，yes 係啊，受教，受教。哎呀，多謝兩位女神今日袋錢落各位老公袋度，傾到唔捨得走啊！我哋係啊，要瞓啦，夜啦，你老公等緊你啊，等緊你杯咖啡啊，係啊，唔會。 OK，好啦，下個禮拜再同你哋大家傾睇直播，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嗱咁啊多謝晒，咁啊多謝晒擁導添，係啦，咁所以嗱subscribe share like 我哋兩邊嘅 channel 啦，亦都如果今日大家有時間嘅話咧，就去睇下即係金多寶，亦都係睇埋其他港產片啦，好似阿導演話齋想共贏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錯。啱啊，需要啊。好啦，咁你都需要支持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啊訂閱要啦，係留言係啦，重溫嘅時候留言。我呢排咧，我哋講咗留言之後咧，喂，真係喎，有啲反應喎，咁樣係啦。係咩？係啊，好啦，我都要努力啲啊！我個 channel 冇乜反應啊。係啊，要多啲留言。埋阿善陽嘅 channel，OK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留言，咁佢跟住 YouTube 就咁多人留言，咁多反應，我又推下你先，又介紹下俾其他嗰啲未接觸過我哋嘅 channel 嘅朋友。當寶粉們好努力啊！我見到佢哋呢排咧好多積極留言啦，咁樣多謝晒大家支持。咁啊，subscribe、share、comment、like 都需要大家可以 super fans 我哋啦，可以即係重溫嘅時 super fans 啦。咁今日多謝晒課金俾我哋嘅寶粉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日再見，多謝善陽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